大家好，我係賴師奶。港人趁住假期返大灣區消費嘅情況真係越演越烈啦！除咗深圳嘅關口逼滿旅客之外，就連港珠澳大橋港車北上嘅紀錄亦都不斷被打破。最近仲有港車司機響廣州嘅馬路上面，因為切線嘅問題，同內地嘅司機發生爭拗，繼而佢仲用自己架車猛力咁撞向對方嘅車添。呢一位港車司機響做完一次咁激烈嘅違法行為之後，仲想逃之夭夭啊！不過喺內地嘅天眼之下，梗係好快被逮捕啦，而且仲被當局拘留咗14日添。香港嘅運輸署都表明噶啦，香港人喺內地駕駛車輛嘅時候係要遵守內地嘅交通法則嘅，出現違法嘅行為就會根據當地嘅法例處理噶啦。所以參與港車北上嘅香港私家車喺內地相關嘅法例之下涉及違規，除咗依法處理之外，內地部門係有權註銷有關車主、駕駛人同埋車輛嘅備案，而且未來亦都唔會受理佢哋新嘅申請嘅。而香港運輸署亦都會根據內地嘅通報，按程序咁樣取消該名人士嘅港車北上資格。其實大家返到去內地旅行都係想開心嘅啫，真係冇必要做出一啲咁激進嘅違法行為嘅。講到港車北上，我哋都有參與到呢一個計劃，賴師兄就曾經遇過一次不知所措嘅情況啦。而通過呢一次嘅經歷，又令我哋更加了解內地嘅制度同埋應變方式係好文明同埋清晰嘅。而家我哋就一齊嚟聽下賴師兄嘅分享啊！頭先睇到條片段啦，依家真係港車北上咧，係成日都破紀錄嘅。賴師兄，你都試過響港車北上期間中途壞車嘅？咁當時咧係你係點樣處理嘅，或者相關部門點樣幫你去處理嘅咧？嗱，上次壞車咧就應該個位置係差唔多去到過咗人工島嘅，就去到珠海。過咗隧道啊？過咗隧道噶，過咗隧道嘅，咁變咗咧，所以就嗰個位應該都近住嗰個收費亭啊、關閘嗰邊啦。哦，即係已經差唔多到，應該都係啦。喺橋嗰度我都望到珠海嗰邊對面岸噶。咁嗰時發生咩事咧？嗰陣時咧就突然之間嗰個油壓冇晒，即係扭唔到軚，跟住個車就發熱。就唔知咩事啦，咁啊跟住好在嘅車咧就仲有少少動力，就慢流，咁我慢慢將佢駛翻入去嗰個緊急停車位嗰度啦。咁啊停咗之後就等咗一陣，咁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再開翻就得啦。咁啊但係開翻之後都係同一個問題啦，同埋一開車有水滾咯，即係過熱得滯咯。咁啊跟住咧都整咗一輪，跟住突然之間，即係我都唔知點算好嘅，其實都睇下咩事啦。係啊，跟住突然之間聽到，咦？點解有啲聲咁大聲，好似不停咁講嘢咁樣嘅？你普通話又唔好，唔係啊嘛。咁啊，因為佢咧原來咧係嗌緊咪，喺度嗌緊我。其實講緊嗰幾耐咧，嗰時候嗰陣時我都拍咗喺嗰度都有5-6分鐘到啦，係啊。但係你覺得個咪講嘢講咗幾耐？都講咗重複咗好多次。係啊，但係你都唔知係講緊你嘅。係啊，唔知係講緊我。好啦，咁跟住點咧？嗱，咁啊，跟住聽到聲，跟住聽到，咦，好似真係，好似有人想同我講嘢咁喎。因為佢其實係隔一條柱，定唔知隔幾條燈柱咧，就先擺個咪噶嘛。佢唔係每個位都有咪噶嘛。即係你嗰個位唔係有咪嘅，我遠啲嘅。OK。咁收尾聽到，跟住佢有講個電話號碼嘅。佢個電話號碼，即係叫我打個電話號碼。係。咁我又跟住又開始翻譯一下究竟係咩 number 咧咁樣咯，跟住諗到啦，跟住咪用手機打佢咯，跟住同我對話啦，咁我就講翻情況俾佢聽啦。咁佢咧就話係咪需要幫忙？咁我話係啊，需要幫忙啦。咁啊跟住喺度等啦，都叫我行埋一邊打4個燈咁樣之類啦。咁啊等咗應該都係10零20分鐘啦。都響我等咗10幾分鐘。10幾分鐘嘅都有，係因為先有架嗰啲巡邏車過嚟先嘅。佢話佢都等緊架拖車過嚟。佢話都好生意喎，今日都好生意，好生意咧，啲拖車都出晒去。咁我等另一架車兜翻過嚟，咁都差唔多等咗半個鐘嘅都有。係啊，咁啊拖咗過嚟之後咧，佢其實拖之前佢就叫我話咧就將嗰個有熒光咁樣嗰嚿嘢咧，等啲人知道有啲事發生咁嚿嘢咧，應該要擺到去100米外個位置嘅，咁樣先至啱個例嘅咁樣咯。個壞車嗰啲標誌嗰啲啊，即係等啲人 aware 都知道前面壞車啦，咁樣去咯。咁咧就跟住等咗一段時間啦，跟住拖架車走。佢話而家好忙，咁咧就得翻架車。佢話咧就拖到去嗰個過咗個海關之後咧，擺低架車。咁我就同佢講，我話可唔可以拖埋去嗰個相熟嘅車房嗰度？我話喺冇水區嘅啫，好近嘅啫。咁佢諗咗一陣，去睇過都近嘅咁樣。跟住咧佢就有個價目表嘅。
嘅，就話去咗幾多公里就要收幾多錢咁樣咯。咁我睇咗就 OK 同意啦。嗱，好透明啦，好制度化啦，係啦，咁好好啦，內地啲嘢其實。咁啊跟住拖啦，咁啊我人就跟佢個拖車客走啦，咁啊過關照樣係過證件啊嗰樣嘢啦。當日就唔使俾錢嘅，因為嗰日係好似係橋費免費嘅。中秋節嚟㗎嘛，我哋趕住一齊食飯，點解你咁耐未到咧？咁係啦，跟住就係啦，幫手拖咗過去啦。咁就好夜啦，拖到去都成好似9點啊，8、9點㗎啦。嗰邊車房就閂咗，咁佢咧就拖到去車房出邊嗰個空地度啦。我就同車房嗰邊都聯絡咗啦，第二朝先至再同我處理咯。係啊，咁我覺得就都幾好嘅嗰個效率都。同埋又即係好多嘢公開咯，咁變咗就其實都好定嘅，即係唔使話又擔心呢樣擔心嗰樣嘅。係咯，係啊，即係同埋都幾及時處理嘅，就算佢冇架車嚟，都有架巡邏車嚟到先啦。係啊，即係個嗌咪嗰陣時，佢都問我大約係咩位置嘅，咁我都同佢講咗大約呢個位置，咁所以佢哋都知道係屬於中國位置啦。好良好先咯，真係唔使緊張嘅，壞車。始終佢哋嗰方面都會好幫得手處理嘅，咁同埋啲人啲態度都真係唔錯嘅，係嘛？係啊。OK，係咯，其實而家咧揸車上嚟咧入翻油，再落翻香港啦，或者有啲咩事啊，上嚟抹車、洗車、整車，其實真係用咗好多內地嘅服務，我哋而家都。同埋都似乎係香港人都好多會行呢條路，一條龍服務啦，揸得車上嚟梗係搞埋其他嘢㗎啦。係啦，咁好啦，咁跟住咧有網友咧就想問你解答幾條問題嘅，咁所以希望你呢次做埋啦。咁有網友咧就話啦，佢依家最近做裝修間屋，佢想牆身咧有啲物料咧就好似天然石咁嘅，但係咧佢又好擔心，你聽到你講過嘛，天然石翻嚟咧嗰個紋咧同你睇個版咧可能會有出入啦，同埋我哋外行嘅咧睇個版未必好預計到出嚟嗰個紋咧真實係會點樣嘛。咁佢就有啲恐懼咧，驚佢買咗一隻天然石翻嚟做張牆身之後，嗰個紋咧唔係佢想象中咁樣，落差好大嘅。咁所以咧佢就唔係好敢用天然石。咁佢就問你兩個問題啦，有冇一隻天然石嘅紋咧係比較穩陣啲？睇版同現場出現嘅效果咧係即係差唔多嘅，咁佢可以好穩陣咁用天然石啦，或者有冇一啲唔係天然石，但係佢好似天然石咁，然後咧出嚟嘅效果咧係好統一、好穩定嘅？你又有冇啲咁嘅新嘅產品可以介紹俾佢咧？嗱，天然石就始終都係參差嘅，咁你除非揀啲簡單圖案嗰啲咯，即係唔會太大紋啊、紋路嗰啲咁嘅嘢就會。同埋個顏色唔好咁跳啊嗰啲啦。係啦，兩方面啦，即係有時你中意一啲比較係即係活躍啲、跳啲嘅，可能啲 pattern 大啲嘅咁樣，咁嗰啲有嗰啲效果㗎嘛。係嘅，其實都靚嘅。係啦，因為而家有多啲靚嘅石，其實都係玩呢樣嘢嘅。啲大路大紋啊、大圖案啊、色差大咁樣嗰啲嘅。咁但係嗰啲幅牆咧，要基本上要大先至好睇嘅。幾大間屋嘅牆先至用得到呢啲嘢咧？即係起碼你3、4米闊啲牆啊，咁先至表現到出嚟咯。咁如果唔係你細幅。咁細幅跟電視嘅遮咁大半啦，咁變咗就冇意思啦，就變咗係啦，咁變咗普遍其實如果係住宅地方，多數係用啲斯文啲嘅，即係襟睇嘛，最緊要咁如果用雲石紋咧，其實都想表現啲可能係高貴啊、大方嗰種感覺嘅啫，咁啊其實用岩板啦。岩板其實仿真度好高嘅，咁啊嗰個意大利係啦，因為佢大塊施工都冇問題啊嘛，咁變咗就唔使咁多薄厚。同埋岩板可以睇清楚個紋路先至買嘅喎。佢係咩嘅？通常一隻款咧可能有成6、7隻款，即係可以拼一齊，有啲可以追紋嘅，即係睇得到嘅，即係啲商家會 show 俾你睇嘅。咁變咗你滿意買成組咁樣買啦，唔一定成組，咁你起碼買2、3件又得咁樣咯，即係總之追到紋有個效果喺度咯。OK，係咯。OK，咁即係你不如 suggest 佢用岩板啊？你意思？唔係，佢呢個岩板係其中一個設計表現嘅方法啦。咁第一，我視乎佢中意係咩 style 咯間屋。咁譬如佢要玩真係啲輕車嘅，咁咪揀啲雲石紋啊、岩板啊。咁岩板都有分靚同埋唔靚噶嘛。咁係咪你後生嗰啲可能而家中意比較硬面啲咁樣？咁啊揀啲硬。其實係咪應該揀硬面啲好睇啲咧？硬面啲就冇咁假嘅感覺咯，可能係咁變咗相對就好睇啲。咁你等於而家地台都中意用啲油光磚啦，係嘛？啲人都中意，咁唔中意太靚嘅嘢咁啊。咁但係相對嚟講，如果你中意個 design 味重啲嘅，咁可能將幾種嘅材料 mix 埋一齊都得㗎。係嘛？咁你木啊、木加石啊、加玻璃啊咁之類咁樣，即係都做到一啲 creative 效果噶嘛，即係好個人性嘅有時啲嘢。但係佢哋唔會識得咁樣諗咁多組合噶啦，即係只係諗
唔用石，可以用咩代替石？哦，係啦，咁其實國內都好多啲飾面嘅嘢嘅，咁有啲咩護牆板啊，咁嗰啲木紋啊，咁嗰啲都好靚嘅，又拼翻啲條子紋，再加啲平面嘅紋，都係太複雜，但係都好難理。唔係，即係總之去一啲建材嘅地方啦，即係都睇到好多嘢嘅。即係佢或者 display 咗啲嘢出嚟，你覺得呢個效果幾好就跟佢。係啦，咁就然後咧就睇翻嗰啲係非天然嘅，咁就會更加穩陣啦嗰個效果。係啦，冇錯啦，冇錯。OK， 咁啊，盡量都要自己去消化下啦呢度。係啦。咁另外咧又有一個問題想問你啦，咁有個網友啦，佢買咗間屋咧800幾尺嘅一個洗手間啫，而家就有少少後悔啦，佢想有2個洗手間。咁可唔可以加多一個洗手間咧？其實呢個環境因素啦，定有存在啦。咁咩情況底下可以加？乜嘢情況下真係加唔到噶啦？嗱，大陸就啲去水就係用沉廁嘅方法噶嘛。咁所有喉管喺沉廁嗰度行嘅。咁如果你廁所2個能夠安排到係拍埋一齊嘅，咁啊，梗係最簡單啦。咁大家共用一個喉咁樣去走嘅啫。咁如果真係唔得嘅，即係2個廁所可能分得都開開，可能分得開嘅，咁啊唯有升高個地台咯，或者條管道要可能用啲櫃之類遮住佢咯。咁最主要其實係解決個去水嗰個問題嘅啫，即係洗手盆啊、坐廁嗰個要夠斜水，走得到就得噶啦。即係一定升高地台啦咁。升高地台，或者另一個方法咧就係用泵咯。咁而家其實嗰啲嘅泵咧都幾先進嘅，咁但係當然都有隱憂啦。係咯。咁就睇你視乎咯。如果你真係有啲位置真係即係冇辦法係做到管嘅，咁啊唯有諗呢個方法嘅啫。咁話個風險同唔做，咁係咪寧願不如都係唔好做啦？風險大咧，抑或風險都好細啫，值得做咧？都細嘅，係啦，都值得搏嘅。係啦，即係最壞嘅打算可能係真係施工得唔好咁咪漏水咯。咁啊漏水，大件事喎。係啊，漏水，因為你漏水樓下唔係廁所位嘛。係咯。咁可能會冇防水咁啊，漏咗落人哋嗰度咯。係嘛，咁啊要考慮呢樣嘢咯。咁係如果自己做好咗防水去做，就可以保護到樓下噶嘛？係咪咁啊？可以係咁講嘅，係咯，啲水就唔會滲落去咯。咁即係話最好就係拍住嘅位置嚟做啦，即係2個廁所孖住黐實嘅嚟做就最好啦。最好就係咁。即係呢一個環境因素底下做嘅加嘅廁所就係最穩陣嘅。係啦，即係盡量將嗰啲水管個長度縮短咯。最短越短越好啦。係啦，咁就產生嘅問題就少啲啦，機會就少啲啦。係好啦，咁又係啦，呢個咁嘅情況要大家自己斟酌啦。咁仲有一個網友咧，佢就寫 email 俾我嘅，佢咧就。都好慘啊！佢就睇翻我哋啲網友分享啦。咁其實即係裝修咧，如果遲咗交貨咧，喺個合約嗰度定明遲交貨要點樣罰款就會好啲啦，係咪？咁佢嗰陣時咧就請咗個裝修公司咧，佢冇寫低到遲交貨要點樣罰款，冇罰則嘅。咁所以嗰間公司咧就做下停下，做下停下。終於咧佢個單位咧。真係唔係好大嘅啫，1000尺樓下，但係都做咗8個月。咁跟住咧，好啦，到而家真係埋尾啦。到最後咧，就俾個工人咧就整花咗地台一塊，磚，就花到嗰個位置咧係佢不能忍受嘅，一定要換咗佢嘅。咁點算好咧？點補救咧？佢已經鋪晒啦，成幅地下鋪晒啦，只係其中一幅花咗啫。可以點補救咧？即係而家你嗰隻磚係咩磚嚟㗎？屬於咩面嘅磚啊？令面、瓦面定係油光面？佢係油光磚啊！油光磚就最麻煩就係嗰種光度咯，因為佢就係屬於半光瓦啊。咁如果令咧，令嘅都好啊，因為令嗰啲而家啲國內嗰啲修補都好靚，可以打磨，做到令。磚都可以打磨。磚都而家好多就係做磚都係咁樣做嘅。哇，咁犀利！係啊，襟唔襟我唔知啊。咁就但係都做到個效果。即係話都可以將佢淡化嗰個污跡嘅。淡化個污跡係啦，畫埋啲起翻啲紋啊，起翻圖案都做到嘅。即係你意思係令嘅反而做到。令嘅先做到，因為令佢可以拋到令嘛，大家都係令嘛。咁油光就唔同啊，油光係始終。嗰個佢做唔到嘅，油光師傅做唔到嘅，因為你唔知瓦幾多嚇，令幾多，咁變咗就係嗰個令光暗面度咧就好覺噶啦會。冇錯，你做唔翻一模一樣咁樣嘅係啦，嗰個油光係啊，咁變咗你尤其是啲側光打埋去咧，你更加好顯眼嘅呢位，咁啊寧願所以換咗好過啦。咁但係點換咧？你而家周圍都黐死咗佢噶啦嘛。佢哋通常都喺側邊嗰位就即係將壞嗰件磚。縮入少少咧就戒斷佢先嘅，縮入少少，縮入幾多咧？即係可能縮入5mm咁上下啦，就戒翻佢，咁啊戒斷佢，係跟住
即係中間位嗰啲梗係可以照剝碎佢啦，剝碎佢起咗佢啦，起咗佢啦，咁剩翻個剩翻個咩就慢慢攞啲鑿，慢慢人手慢慢啄咯。哦，因為有機會你一爛咧，如果你太大力一爛一裂咧，會裂去隔離嗰件磚。哇！但係如果啲師傅唔同你小心咁啄嗰5mm都好大件事。咁係啊，有好多時譬如爛一件，整完之後可能爛咗2-3件㗎。咁都冇辦法嘅，接受唔到要換就一定係咁做㗎啦。係咯。咁最多最後換翻2-3件嘅啫。係咯，細心啲咯。係咯，細心啲係咯。咁即係唯有咁啦，都幾得意喎咁樣換。咁暫時咧就解決呢3位網友嘅問題先啦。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話咧，都可以留言俾我啦，或者係用 email 咧寫俾我嘅。今日咧就多謝晒賴師兄為我哋解答咁多問題，同埋分享咗佢呢個港車北上壞車嘅經驗。咁我哋大家喺度講聲拜拜先啦，拜拜，下集見。